咁你要求自己倒都得嘅嚇，跟住倒落去呢度。哇！使唔使搞開佢啊？要幾多？要搞下佢係啊，哦好啊，好。唔搞唔得。食唔晒粥嘅時嘛，食咗魚片啦。咁再加埋少少青菜，一定係要用呢種生菜絲㗎。太多咧，如果你成樖落去咧，佢又會出水嘅喎。太多咧又會啲味又唔好嘅喎。第二關就你要睇下佢裏邊會唔會好似膏體咁嘅狀，呢啲唔算太膏體啊，但係都可以收貨嘅，就好奶啊。好濃奶味。同埋佢都幾講究喎。嗱呢度咧係用匙羹，呢度咧係用不鏽鋼羹。各位觀眾，我所在位置就係順德北滘呢個叫天記酒家。咁啊，我哋嚟呢度飲茶食飯嘅。而家已經係10點半㗎啦。呢度咧飲茶直落，點樣攞咧？就喺嗰度現場攞點心，睇啱邊籠攞邊籠嘅，就給點心紙。不過就唔推車仔啦，就固定住。因為點解咧？推車仔嗰啲車咧，其實會唔係好熱㗎咋嚇。係啦，而且要擺多幾張台好過啦，係嘛？你叫阿姨捧住咩又唔好，咁啊其實最佳嘅方案咧，你想客人可以睇得到啲點心，又即係現場睇到嗰種嘅，最好就係其實就擺喺前邊自己去攞咯，咁啊吸引呢個最佳方案嚟嘅。咁啊有觀眾咧話：你啲成日都去飲茶同埋食腸粉，梗係啦，腸粉好食啊嘛，係咪先？咁而家成日飲茶咧，粵菜唔飲茶做咩嘢咧？係咪先？你俾洋人知道最多粵菜嘅一種表現形式係咩？就係飲茶啫嘛。而且好多其他地方都係冇啊嘛。咁梗係飲茶啦，腸粉都係喎。腸粉大灣區最多啦，唔食腸粉，仲有雲吞麵咯，係啊。雲吞麵其他地方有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好多遊客嚟到廣東，嚟到廣州或者係順德周邊，都係為咗食嘅啫，係咪？咁啊，好似我哋咁，其實都係有去過其他餐廳啊。我哋去食過印度菜，你有冇睇印度菜？有冇本地博主拍過印度菜俾你睇啊？有嘅，我係知道嚇，不過你唔知啊。咁啊，又或者非洲菜好似有得食㗎，係咪先？我哋未食過。咁你點菜我哋都經常點㗎咯，係啊。唔夠粵菜好食。我又之前又去過東莞食燒鵝瀨粉啦。點解成日話我淨係食腸粉同埋飲茶咧？可能你中意睇我食腸粉嗰啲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我哋今日飲茶。同埋都可能會食腸粉嘅，好啊？腸粉可能唔食啦，係咪？都係有寫價錢㗎，每樣幾錢？宴會廳4蚊一位茶位，其他區域6蚊一位。咁我哋應該係屬於6蚊嗰個喎。9點半之後有4蚊一位茶。小魚愛上蝦30。咁啊整個順德咧。應該係北滘啦，陳村係最近廣州㗎。咁啊兩個地方分別唔大，同廣州嗰啲文化，甚至乎喺飲食方面咧，佢哋比我哋廣州人啊更挑剔、更奄尖，做得更細。咁啊如果你話喺廣州食到厭厭地啦，坐個地鐵過嚟呢邊又得嚇。我哋點咗個粥，咁啊淨係得個粥唔夠嘅，梗係要再攞啲點心啦。倫教糕可以喎，仲有楊枝甘露，下邊呢個係紫薑，咪同我哋廣州食嗰啲點心好唔同先。呢啲順德美食啊，跟住呢度就喺度排緊隊，咁啊攞點心咯。蘿蔔牛雜可以啊，食唔晒今晚繼續食。嗰啲點心就好似座山咁樣擺咗喺度，我見到有糯米飯，有蒸鬆糕。有鳳爪排骨啊，肯定有糯米雞，你又可以參考下人哋食咩咯。咁同埋後邊仲有啲油炸鬼啊，但係老婆就講啊，唔好油炸鬼啊，有道理啊嚇。如果真係唔知食咩咧，呢度係有寫住㗎。咁你梗係揀啲新鮮，邊樣蒸住食邊樣啦。哇！呢個糕好喎，中間有一層㗎喎，食唔晒打包都得啊嘛。今晚繼續食，甚至乎仲有呢個添，魚蛋都有。嗰邊仲有雙皮奶添，不得了，好似幾好咁喎。
至於嗰邊就有啲糯米飯，我見到有糯米雞，同埋嗰啲糕啊。呢邊係上緊粥，然之後吸引咁就得㗎啦。牛仔骨金錢島嗰啲係咪啊？阿姨啊，要豉汁排骨，同埋呢個雜糧都可以喎。哦，仲有炒麵啱啱到貨添，炒麵炒粉啊，後邊就係腸粉咯。哦，叫咗呢兩樣嘅，一個係13蚊，一個係23蚊，同埋魚片粥到啊！呢個就係主角啊，主角啊！大家睇住啦，千祈唔好眨眼。生魚片啊！呢個係魚片嚟嘅，自己倒落係嘛？唔係，梗係啊，靚仔幫我哋倒啦。咁喺度啊！你倒，咁你要求自己倒都得嘅嚇，跟住倒落去呢度。哇！使唔使搞開佢啊？要幾多幾？要搞下佢係啊，哦好啊，好。唔搞唔得，咁就搞。生魚片啊！哇！順德就係食呢啲啦。咦！好正啊！呢度順德你唔食呢啲？人哋啲順德佬啊，就咁攞個好似清水，係啊，清水嚟杯浸啊！哇，滑到不得了，正啊！軟滑。現煮佢一定要啲刀工夠薄先得㗎。哇！呢個好吸引啊！呢個等下先嚇。得啦，得添啦，係喎，真係得咯喎！得啦，好亂啊！哇！要食呢個先啊，要食呢個先，食呢個先啊，啱過線。係啊，啱過線。要食到呢個先。呢個一定係要師傅嗰啲刀工啊，要神乎其技啊，甚至乎先至可以做到呢種狀態嘅。係生魚片咁。佢仲未算係起雙飛，起埋雙飛仲不得之了啊！唔好搞咁多花神啊！呢啲都已經係好好嘅。講下啲開心嘢先啊！大家睇下，見我着呢件衫咧，即係近呢1-2年拍片咁耐咧，最開心啊！今日啊，作為一個曼聯球迷，夠膽着出嚟係嘛？啱啱喺琴晚，曼聯即係曼市打比，曼聯2-0贏咗曼城，而且咧有3個越位波吹咗出嚟。哇！如果3個唔越位波5-0啊，嘿，講成個賽季，講埋下個賽季都得啊，都未夠。咁啊我哋呢個敬愛中國隊，大家不時都會睇下我講到如何覺得佢表現不佳啊咁嘅啦嚇。喺琴晚喺呢個亞洲區 U23亞洲杯啊嚇，打贏咗奪冠大熱嘅烏茲別克斯坦，入咗4強對越南啊，已經係威到不能再威。不單如此，功臣就係嚟自我哋廣州荔灣區嘅應該係叫李浩嘅呢個球員，非常之勁，因為佢整個青訓生涯都喺荔灣區度過嘅，真係諗唔到好多年廣州荔灣區冇出嗰個國腳嘅，真係冇，我都諗唔到有邊個，真係荔灣區啊嚇，嗰個龍門咧就係嚟自呢個小學㗎啦，喺多寶路㗎。蔣光應該讀頂定係奶啊，我真係唔知啊嚇嘅紀念小學，就喺日月連隔離嘅啫，睇唔睇到？嗱，嗰粒星隔離就係日月連㗎啦。園區長大，佢以前喺荔體，即係荔灣路嗰度踢波嘅嚇。講粵語因為真係開心啊！呢啲開心嘅日子其實不多。對上一次就係中國隊入世界盃嗰陣，哇！真係好薄。嗱，係可以攞筷子夾住嚟食㗎，係嘛？呢邊刀工靚啊，夠薄咧，佢就可以切斷啲骨。但係如果薄嗰頭咧，你又夾唔起喎。呢啲咧啱啱夾得起，你唔需要有任何調味料嘅。咁如果你要咧，你就可以點少少豉油，少少好啦。咁然之後撳落口，哇，滑到非常。呢個好滑。係，好滑，好滑。好啊！完全順德呢邊啲茶樓咧就唔同話翻到去廣州老城區，廣州老城區咧就要連鎖嘅啊。咁啊嚟到呢邊咧，就基本上好少連鎖㗎嚇。冇啊！我印象中揾唔到，就算連鎖都係最多開2間嗰種。
嗰啲幾字茶樓全部喺嗰係啦廣州開。廣州嗰啲咧就主要主打一個咧就係平同埋有個地方打躉。順德呢邊咧就真係食嘅，食味道嘅。食下啲魚片，嗰個魚片真係好好啊！我喺順德呢度咧食過2次，一次係飲早茶，唔係飲早茶，即係街邊嗰啲村民茶樓啊。咁咧好似喺大良定係都係北滘呢邊，我大概唔係好記得啦。腸粉就一般，鹹嗰頭，但係呢個粥就係咁樣嘅。我相信佢哋嗰啲生滾粥咧，佢係唔滾嘅個魚片。就好似之後咁樣瀡落去嘅。香港番禺有幾間嘅？係啊，番禺、佳樂時代小食嗱，同埋一間唔記得咗，3間啊嘛。上星期我去嗰間，簡單就一個早餐就係咁。咁啊，呢啲嘢食唔晒可以打包喎。個排骨好好啊，我見你不停食咁嘅。仲有個鮑汁腐皮卷，今日係一個星期日嚟啊，咁啊家庭樂咯。好多順德人啊，都係同屋企人飲下茶啊，一家幾口啊，咁啊聚一聚。以前咧，包括我哋屋企都係咁啊。最初嘅時候咧，就窮，真係窮，屋都冇啊，地方都冇得住，咁啊就個禮拜都會見㗎啦。咁啊，而且嗰陣有後生咧，咁即係阿爸阿媽後生啊。咁啊，我又細個肯定要星期六日要同啲表弟妹、表弟啊、堂弟聚下噶嘛。咁啊，到大咗咧就真係冇辦法。一來啊地方又有啦，自己住。咁另外咧又年紀大啦，冇理由成日走嚟走去噶嘛。咁啊，但係咧而家有時候咧都會聚一聚嘅，但係就我哋就唔會一齊啊，就阿叔啊、姑姐啊同阿爸咧飲茶咁嘅。咁但係呢邊咧就都係週末同屋企人聚聚嘅，咁老亂坐埋一齊，唔使等話生日啊、大時大節嘅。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咁啊出嚟食下嘢，見阿爺阿嫲。咁啊去邊度好啊？咪飲茶咯。飲茶㗎啦，好多古仔㗎。你飲茶其實就係一個團聚。咁第二咧就係食嘢啦。咁啊小朋友梗係中意食香口嘢㗎嘛。咁啊阿爺咧就話：食啦，唔怕嘅。阿媽咧就話食咩食咳㗎嘛，甜嗰啲小朋友梗係中意食甜㗎啦，咩楊枝甘露嗰啲，哇綠色嘅、紅色嘅咁靚係嘛？阿爺阿嫲話食啦，唔怕嘅，少少啫，炸就炸啦。咁阿媽就話千祈唔好咳㗎，會咳㗎咁啊。跟住就係咁啦，你嘅生活，你嘅家庭團聚就係咁啊，好開心嘅。咁阿仔啊同阿老豆啊傾下啲中意啊，傾下足球啊咁，又或者傾下籃球啊咁咧。我阿叔同我老豆最中意啊講籃球，嗰個阿徐傑嗰啲3分幾勁咁，好開心啊！即係都係呢種係簡單嘅幸福，老婆講得啱。即係你唔係話好需要好有錢。係啊，你對住間屋幾千尺，係啊，唔係人都冇個好悶噶嘛。生活上嗰種富足感。係啊，咁同啲孫啊咁樣飲下好啊，咁樣阿爺咧到閒日咧就同啲老友去飲茶咧，又講個孫啊讀書啊，好叻嘅，排第幾咁咪有偈傾咯，咪好開心嘅。即係你假講咁多，其實大家都嗰句話。幸福感，人咧都係追求呢種生活嘅。簡單，因為咧點解咧？我哋就唔會，因為我哋比較少出去外邊打工嘅。咁如果外省咧，佢就可能1年淨係翻去2次，或者3次頂籠嚇，頂籠3次，有啲可能得1次。咁啊，梗係到農曆新年嗰陣就餐都係大排筵席，好正常㗎。咁你1年淨係見嗰幾次，你梗係要同啲叔伯兄弟講下自己點樣嘅揾食嘅經驗㗎嘛。不過我哋咧就相反嘅，去到週末就同啲長輩啊食下飯啊，傾下咁啲表弟妹啊咁樣講下，喂邊度好玩好食又得，邊度揾錢易又得係嘛咁咯。個粥真係好好食啊！有時有一啲嘢咧，錢都買唔到就係呢種。係啊，其實而家有時候我都好懷念細個嗰陣，雖然物質唔係好豐富，但係即係同啲表弟啊、堂細佬啊咁樣個星期見一見，
嗰種感覺啦。嗰種叫知足。因為以前住嘅地方又細啊，冇辦法㗎啦。而家咧就條件梗係好咗啦，大咗，咁啊都好嘅，咁咪社交媒體仲會傾下偈咯，微信啊嗰啲咁咯。粥確實不錯啊，又唔腥，一啲都唔腥喎。琴日就又係食粥，今日又係食粥。係啊，蟹粥。嗰啲魚片又滑，而且咧你就算拎起個魚片都好啊，佢都唔會太難食㗎。個粥底淨係個粥底，佢有魚肉嗰啲鮮味啊！我決定食咗呢個粥先，食唔晒個粥嗰時嘛，食咗魚片啦。咁再加埋少少青菜，一定係要用呢種生菜絲㗎。太多咧，如果你成樖落去咧，佢又會出水㗎喎。太多咧又會啲味又唔好㗎噃。少少青綠啱好。我哋嗱食過幾次，有印度菜、越南菜都好食，偶爾一次半次。越南菜都可以，起碼清淡啲。但係你話日日食佢就真係面啦真係面啦。打你啦，日日食就久唔久食一次。係久唔久一次半次就可以。日日食好多人食呢啲啦，食個魚片粥。咁啊，自己喺度做。所以點解我哋廣州人就係飲茶就要一盅兩件啊嘛，一盅咪茶咯，兩件就係兩件真係嘛？哇！食晒㗎啦！係啊！真係我睇佢咁啊賣相，我都覺得有啲後悔。喂，點解攞佢啊？喂！但係假如佢老婆食到咁，應該唔錯㗎噃。佢仲有款辣嘅，冇理由要辣嘅嚟到先得黐咁啊！都可以試下。誒幾好喎！佢嗰個蒜蓉啊，啲金銀蒜係嘛？啲肉又唔係嗰種浸到肥晒嗰種喎。排骨，佢就醃過，就肯定醃過㗎啦排骨。咁唔算好韌，但係又唔係話食出好多嗰啲梳打粉嗰啲味嘅。咁有少少蒜蓉係諗住係辟走嗰啲味嘅，但係其實都唔需要咯，我覺得。咁啊就係有啊，梗係好食啲嘢。如果咧嚟到順德呢邊遊玩啊，咁梗係金榜上街嗰個就唔需要有任何疑問㗎啦即係步行街啊、清暉園嗰邊。其實我認為咧，仲有兩個地方你都可以去下㗎。第一就係北滘呢邊啦，有幾個公園都唔錯嘅。咁另外仲有就係逢簡水鄉啦。逢簡水鄉咧就好遠嘅，冇錯啦，同埋容桂咯。但係容桂咧就會點講啊？商業化啲，冇咁有順德味道。因為嗰邊都係好多後生去嗰度嘅，即係漁人碼頭嗰度啊。如果你家庭樂咧，咁啊呢啲行下食下就得嘅。另外喺呢度隔離揸車可能3分鐘到啦，仲有一個叫蝦餅，都係唔錯嘅。交通路線方面係咁嘅，非常方便。首先呢一個廣州南站係咪到？咁咧你又一落咗車，坐地鐵綠色嗰條線，一路行經過大洲啦，喺陳村北啦、陳村啦、美的啦，咁啊到呢度嘅咯喎，呢度叫廣教，廣教育個教，佢呢度咁寫㗎嚇，咁啊好近嘅，隔離咧又有漢庭酒店。咁等陣我哋應該係會去呢個美的隔離呢度行下嘅，呢度有個商場。咁至於喺我哋呢度要去廣州南站咧，梗係坐地鐵啦嚇，大概係需要揸車27分鐘，唔合適嘅揸車係。公共交通工具係49分鐘。咁就到得到㗎啦。咁你去到北滘公園轉線，非常方便。就同你喺廣州南站坐地鐵一路去到公園前，時間差唔多，相差無幾差唔多。試埋呢個勁啦，鮑汁腐皮卷。佢汁又唔算好多，好怕嗰啲咩咧？嗰啲汁咧浸住嘅，浸住都算啦，浸住冇問題，仲會唔好食嘅喎。而且咧嗰個芡啊打到好厚嗰種咧，
呢個係唔會，全部都冇。咁啊啲汁咧索晒入去個腐皮卷裏邊，個腐皮咧有豆味，最緊要。咁啊裏邊會有啲蔬菜嘅，唔使太醬嘅，一定要索到啲汁，同埋唔好漏啊，都冇，不錯，確實不錯。同埋唔使太鹹啊，唔會，都唔錯。糖糕係，我哋要咗個龍膠糕，上次食過啦，意猶未盡。嗰個有少少似白糖糕，呢個咧順德就冇理由唔係龍膠糕嘅啦。同埋咧，有啲人會叫靈膠糕，你叫我啊？唔係啊，係靈膠嗰度。唉，成日話我佢啊，我有時都會咁叫。因為南海佛山嗰邊啲口音就係咁嘅，係靈膠糕啊叫。係緊實好多喎，上次嗰啲係有氣孔，即係都好食，味道都冇問題。但係呢個係可以咁樣，幾好。因為佢白烤㗎嘛要，係都有啲酸酸地㗎嘛。有少少酸，而且呢個唔算太酸啊。呢個算正常，算好食啊。係中高上嘅水平嚟嘅呢個。我食過一次，就喺倫教嗰邊食，就真係好好啊。有一啲啊係完全唔好食啊。呢種嘢啊都好難，可能都好難整嘅。唔容易整啊，有膠薄。因為佢揾米整嘅，用米整啊嘛。係。啲小朋友最中意食呢啲啊。我細個嗰時都好中意食呢個。細個。呢樣嘢係叫黃金糕同佢嘅。係黃金糕要煎過。黃金糕硬啲。汁嘅。硬啲。呢個咧就軟熟啲嘅。軟熟啲。同埋有三角形。因為你自己試過啫。小朋友食嘅話，你又可以教佢啊。三角形就係咁啊，咁小朋友揸住就望咯。哦。不過咁啊唔係三角形啦嚇。餐廳又着晒支燈嘅喂，而家係11點半嘅喎，有咩事咧？唔通好多人放煙花，同埋有部大電視睇住阿師傅切魚生嘅。如果去嗰個龍的嗰度放煙花，我呢邊啲茶樓好有趣㗎，佢係會有音樂喺度，噔咁樣喺度搞啲氣氛嘅。有幾間都係啊，即係你食都食到。係好與眾不同嘅呢邊啲茶樓。咁另外咧，大家如果喜歡，即係我哋真係不必啦嚇。喜歡食魚生嘅咧，呢度都有供應嘅。咁啊同埋都唔係好貴嘅咯。咁但係因為我哋唔喜歡咁啊，冇多講啦嚇。去嗰個咩嗰個鬧都喺呢度，仲喺度攞緊點心，咩都有得食嘅而家。你喜歡邊樣攞邊樣係最好嘅。有好多好可愛嘅包喎，蘋果啊！炒麵啊，蘿蔔牛腩都有喎，腸粉、蒸錯都有，好多新鮮嘅點心供應緊。哦，仲有無人嘅上菜車添。上次我哋好似停喺依個位啊。好似係啊，我都唔係好記得，但係我哋當時係爭歐拉就會比較容易揾車位。順德人就係咁啊，就好似我師頭所講咁咧，去到週末啦，咁咪gathering 一下啦，係扶老攜幼啊4個字，正。一家大細飲下茶咁。幾好食啊，係嘛？我覺得佢哋幸福感都好高，好高，好高。真係唔比廣州非常高，非常高，非常高。啊嗱，叔叔仲要。哦，仲有幫手整。咦，真係。啊，我左邊係嘛？左邊啊，要行。咁我哋就去和源嗰邊行下，同埋嗰度有個新商場，我一路好想去，不過平時行咗去嚟都冇用噶啦，去都係白去嘅啫。呢個右邊係咪地鐵站嚟㗎？似唔似啊？又唔係喎，唔係。咁喺呢度咧，嗱我左手邊咧就係美的嘅美的工廠飲水機啊！飲水機同埋以前我個同事喺度，我同學喺度做嘅。佢第一份工就係嚟呢度飲水機廠。同埋前邊有好多樓盤啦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睇英超啊，都會有美的嘅廣告㗎。係啊。雖然啦，佢喺房地產嗰度真係損手爛腳4個字，我都唔怕講。但係佢都仲咁堅挺，因為嗰啲小家電係真係幫到佢哋集團揾好多錢，好有競爭力。有錢計。係嘛？
係咩啦？房地產真係已經係損手爛腳啦，佢已經真係係啊，好甩質，到但係都冇事最後都係靠實業嘅，因為佢有係啊有持續嘅資金供應啊嘛。係啦你唔係佢，譬如你全淨係得一種嘢啫，就係房咁就地產啫。弊啦。咁你係死緊啦！雞蛋唔可以放喺同一個籃入邊噶嘛。咁嚟到依家咁啊，順德一樣都仲係好勃勃生機嘅。咁但係你話同早幾年最繁榮嘅時候比咁計，會真啲嘅。因為有實業啊嘛，人哋好係，多始終都仲有工工廠啊嘛。廠嘛。你房地產只不過係錦上添花，我覺得係。一時嘅虛榮，就好似係你許家印咁樣，係。專做房地產到最後咪彎咯。人哋美的係真係有實業有工廠。係，冇錯。我哋過嚟呢邊好近，廣州過嚟呢邊好近。係啊，就南站旁邊啫嘛，高速都唔使開。而且條路又好開，又唔會快。係啊。咁啊，呢條叫廣珠公路啊，一路行咧就去到中山同珠海嘅。如果沿住呢條路繼續行咧，其實就翻廣州。同埋喺順德呢度都好多呢啲貨車啊，會見到。咁有好總好過冇㗎嚇，啲廠做咗之後拉去港口啊，咁啊運去外國咯。我哋啱先食幾錢啊？埋單60幾。啊，60幾咋？係啊。哇！4碟點心。嗰個倫教糕平啊，4蚊。睇幾耐啊我？平啊，4蚊雞喎！就係咪茶位嚟？點會有4蚊？係咪收錯咧？冇理由收錯。喂，佢仲要成6件倫教糕喎。係啊。哇！真係抵食啊！嗱，你哋過嚟順德啊！唉，真係，仲要食唔晒啊！哇，真係。如果大家唔坐地鐵，咪打車咯。係。打車應該。好正啊！4蚊倫教糕又正宗喎，做到。係又好又幾好食。又好食喎。佢唔會太酸。係，佢又唔酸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太酸嗰啲。係清甜，冇錯。阿李生嗰句啊。冰凍嘅凍食嚟㗎，冰凍又清甜。咁啊，跟住打包咗3件俾個女。或者等陣會俾我哋食咗㗎啦，會。留翻俾佢。同埋呢邊就會少啲電雞啊，係咪？大家睇下，我哋翻到廣州開到頭嗰度。係啊，地鐵咯又係。哦，地鐵啊，係啊，呢個咩站？睇唔到。站可能美的站。美的係嘛？唔知咩涌站好似。唉，所以順德人梗係幸福感強。強，仲要呢幾年已經冇咁強㗎啦，美的站啊，早幾年仲強啊。係啊，有錢到咩咁？你有冇聽過話順德嘅同事咁啊？順德人係唔會。順德。我有一個咁大把咁多年。同事啊？一個咁大把。山南海都有。係行錯路啊！兜多次，去車厘子嗰度掛住睇。咁啊，佢同老婆講緊有冇順德嘅同事？順德人好少去廣州打工嘅。我有一個係咁多年。佛山有。哦，唔係喎，我識嗰個好似唔係順德啊，佛山嘅冇啊。順德人都真係冇順德同事啊！中意你去你廣州打工嘅。佢喺屋企門口大把公司。咁咪係咯，真係我哋仲要去順德打工嘅。係啊。真係。我識一個去順德打工啊。呢個叫美的大道隧道。因為佢呢邊工廠比較多，發展機會會比較多。咁通常我哋廣東人都係唔中意去太遠嘅地方揾食嘅，離屋企近，錢唔使多，最緊要他條。俾多倍錢都唔想去。係啊，北京啊咁啊，除非你係喺廣州，真係，嗰份工資連食都唔夠咁就可能會出去。好少嘅。如果唔係，一般都寧願喺廣州。係啊，順德亦是如是啊，佛山、順德、南海其實都係咁咯。最多你話去下周邊咁啊算。係，即係頂籠啊！廣州去順德。去到外省基本上少之又少。廣東人去。第一飲食習慣唔得啊，最主要飲食習慣。冇錯。好緊要嘅個飲食習慣，同埋嗰種文化。你少個城市嗰個底色啊文化。嗱，我俾你去成都咁。日日食辣嘅，俾個總監你做啊，我都唔去啊，寧願喺度做。
嘅做咯。係啊，低層崗位咁咪算啦，算咯，係啊，係咪啊普通職員咁樣。我哋而家就去和園嗰度行下，同埋嗰個 ALSO 應該讀 Oslo 啦嚇，公園。因為你唔同話廣東人咧，一係就出國，一係咧就直接就喺翻廣東嘅。一係就去直接出國美國係啦，美國啊乜嘢，仲要係美國係啦，即係嗰啲發達國家。如果唔係，一係就直接就喺翻廣東。冇錯。得兩條路嘅啫，好少話去外省嘅。我就喺呢度啦。咁哇，西餐廳喎都幾靚幾舒服喎。佢係有啲公園咁樣。哇！呢度啲鋪勁，梗係真啦，順德人點會假？第二樣假啲唔假啦。呢個羅漢松啊！而家就內地就種得多啦。仲有咁大一棵。以前啊，曾經有一次啊，偷渡入去香港偷樹啊，偷羅漢松啊。呢棵唔係羅漢松咩？針葉松哦。呢個就係我先頭所講嗰個公園商場啊，係咁樣嘅。而家商場興咁嘅，食係一回事啊嚇，行下啲樹木咁樣啊，整個人咪舒服咯。仲有雙人餐。封閉式商場落後啦。呢度有泰國菜啊，呢個應該係泰國菜啊，可以去嗰邊曬下太陽又得。咪講話順德呢邊咧，就算深圳嗰邊都係咁啊。同埋咧嗱，啲草地係俾你踩㗎嚇。我話最憎啊，嗰啲叫咩？嗰啲咩啊？嗰啲封閉嘅商場咯。係啊。佢講唔好，即係反面嘅最就係正街啦嚇。正街就係一個反面嘅，全部密封晒喺裏邊。雖然好大，但係係好密封嘅，冇陽光。唔係啊，佢密封冇問題，好多人。同埋咧嗱，譬如咧天環就唔會啦，係咪？佢係中意天環嘅，相對就肯定唔焗啦。就算今日啊熱咗咁多都好啊，好舒服啊，行得。前邊呢個係自由農場，飲咖啡。喂，好舒服喎！喺度飲咖啡，喂。飲咖啡，如果唔飲咖啡咧，你又可以後邊就烤肉，又或者帶埋隻狗狗過嚟，狗狗啊瞓覺，仲有啲呢啲係俾人坐㗎，係嘛？哦，買咗嘢坐咗喺度飲啊，係嘛？上邊係公寓，自由農場，仲有蘋果賣係嘛？係啊，啊都幾好喎，幾舒服喎。即使係平時嚟都可以，係有埋個湖就完美啦。而家都係用呢一種嚟嘅。就算飲啲樽裝茶都好飲啊！天熱會曬啲，唔係其實佢多樹都唔會太辛苦嘅。係，佢以後就係要靠啲樹。因為啲樹木唔會太辛苦。影下相咁幾好。站啊，嗰度仲寫住啊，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就係美的站啦。好近嘅就都，不過啊，就係和美術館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對呢方面好有研究，想去係嘛？要唔要錢啊？美術館應該唔使話，去睇下係去到門口睇下先啦。我記得唔使錢。證實咗啦，嗰個要收錢嘅，唔入去嘅，冇必要。我哋就係咁。我哋就係坐喺戶外坐下算啦，但係好舒服啊！順便有瓦遮頭啊，又有陽光，而家又有風吹埋嚟。其實啲人啲消費觀都係咁上下，飲食就係咁樣啦。比較大型嘅景點咧，哇！一嚟要門票啊，嗰啲都少人去。係啊，嗱，點解咧？5蚊啊張飛。咁不如翻白鵝潭。我哋連白鵝潭唔使錢都未人去啦。先頭飲茶都係60幾蚊、150蚊。我哋唔係好熱衷呢個咯。先頭飲茶㗎。60幾蚊喎，你俾我睇下。係咪？嗰個涼膠糕真係4蚊啊！哦，真係。我嗰兩碟貴嘅。話7蚊，涼膠糕4蚊。係啊。其他啲茶位都係4蚊。茶位4蚊。唔係點得咁多人咧？ 23蚊。哇！嗰個艇仔魚片粥係17蚊啫喎。17蚊咋？係啊。係喎。食唔晒啊！呢個17蚊咋？
嗰個粥係必點㗎，係啊，都唔叫必點嘅，你其實好有特色啊嘛，地道冇啊嘛。唔係佢好多嘢都好食，我反為覺得嗰度咁多樣嘢啦，倫較高反而做得好。你唔好睇佢4蚊雞，我係估唔到佢4蚊咁平，因為佢本身都喂4蚊雞啫喎，我未見過咁平。原來嗰度仲有希爾頓寬頻酒店啊！係喎。咁如果你想喺呢邊遊玩，又住得好啲嘅，希爾頓寬頻唔錯嘅，仲要唔貴嘅，全部都好貴，600幾蚊。啲底價嘅人哋有，咁樣真係咁啊，真係住翻全貴。咁唔係啊，你嗰個咩唔同咯？係咪有游泳池㗎？先頭啊，我哋嗰個叫美的悅然廣場啊，應該係樓上係有好多嗰啲民宿㗎，咁啊就可以試下呢個。如果大家翻嚟玩嘅話，200蚊。係啊。係嘛？幾企理嘅嗰棟樓，其實樓下好多停車場。如果你話講旅遊體驗咧，即係呢附近都幾好下。因為你可以地鐵去到好多地方啊嘛。你可以喺呢度住，咁然之後去打車去其他地方啊嘛。你又可以玩埋順德啊、佛山佛山、順德坐地鐵去就得啦。廣州你黐住㗎嘛。屌人哋喺馬來西亞人都識啊，更何況咩嘢？好醒啊，馬來西亞人好醒㗎，因為佢識中文啊嘛。係。唉，真係啊，好醒啊！又嚟買淘寶又成。哇！大家知唔知今日係幾號啊？哇！曬到又曬。1月18號，個老婆又着咗3件衫2條褲。我今日條褲冇。你睇下佢。薄褲啊。薄褲係嘛？我要用牛仔褲，我真係着咗短褲今日。而家22度咯。嗰日炒22攝氏度。哇！我哋喺前邊行下啦。就好曬。係喺陽光下邊就好曬，有風就舒服啲，好靚啊！環境真係好靚。只可惜就係呢幾日啲天氣灰蒙蒙咯，行下仲見到美居酒店添，貴嘢嚟㗎。呢邊就係希爾頓。呢邊係希爾頓，後邊係美居。呢度就係好似珠江新城咁啊！就係珠江新城。但係就冇咁狹窄咯。冇咁多人。冇咁多人，就闊落好多，揸車唔會有人喺度邊嘟你。其實珠江新你。城都唔窄㗎，人多。雙向10車。同埋或者呢度都多人嘅，只不過今日係一個休息日咁解嘅啫。如果你講嘅闊落珠江新城，天河仲闊落啊，雙向10車道。咁啊係。屌，一味多車啫嘛。係，夜晚12點都會塞車嘅。係啊。都好多呢啲餐廳，呢個係食咩？都係啲西式簡餐嚟㗎啦，一個衣字嘅。都係啲西餐。不過如果你梗係食翻我哋啱先嗰啲啦，省嘅。係。嗰度仲有假日酒店添，我哋喺度過馬路，對面係會有永旺啊，仲有日式料理添，來自香港深耕順德日式料理25年，呢就係呢個餐廳啦。來自香港喎，呢邊啲工資係幾錢啊？店長6000，服務員3800。係啊，難咗你。順德喎。係啊，使鬼去邊度打工啊？梗係唔去，仲去廣州打工啊？喺廣州打工。有乜理由嘅啫？所以點解你成日揾唔到係順德？冇順德同事咁解啊！有便利店少啊，好少。未曾撞到過。度仲有茶餐廳添，摩登冰廳幾旺啊！呢區呢個酒店樓下就咁樣樣。嗰邊可能啲後生嘢食啊，茶餐廳嗰啲奶茶店就同先頭嗰度好唔同啦。嗰個高端好多，係冇咁多人氣，呢邊嘅人氣又旺啲。咁你睇下你即係睇下你招商係招啲咩？你有時太高端咧都唔。冇人㗎，冇人行㗎。係，要貼地啲先得。係啊，你唔可以全部都高端。但係又有啲要啲人消費得起嘅。幾多人食㗎喎？喂，我仲以為冷冷清清啊，裝架狗嗰啲啊，哇，幾開心。落咗嚟大灣區住㗎。咁你冇理由真係齋住，有啲人開下店啊咁。隔離啊，哇，真係多人添喎！我以為冷寡啲清清，係咯，帶住啲小朋友嚟食。最開心，係咯，冇位添，仲要等位嘅，哎呦！等位喎。隔離呢度啊賣咖啡，等位啊！呢個真係咁交關。
係咯，有 pizza 店啦。個星期六日都係，因為順德人咧好多人揸車嘅，尤其一家幾口，你一支公咁啊，可有電雞嘅，一家幾口咁啊，梗係開車啊，周圍行下，附近行下咁。跟住仲有酸奶添啊！都係商場啲鋪頭都唔係嗰啲 cheap 嘢嚟嘅喎。金鋪啊，各種啊，體育用品啊，都唔係嗰啲 cheap 嘢嚟嘅。同埋上邊仲有餐廳喺度，仲要嗌緊號添啊！係咯，上去睇下，呢度叫緊號啊，又係茶餐廳啊喂！又係拉茶餐廳，又係茶餐廳啊，香港嗰啲啊，叫晒號咁啊！我覺得唔係咯，啊本地人食嘅啫，帶埋啲小朋友嚟到呢度仲要食茶餐廳，冇道理㗎嘛！就算有，都唔係咁多啊！我覺得就本地人啊，買樓啊，你冇咩好食先？係茶餐廳係係火鍋嗰啲邊個食啊？肉火鍋咯，全部都係垃圾。帶啲小朋友嚟玩啊！咁啊，星期六日呢邊賣衫嘅，呢啲旺啊！呢幾個商場，呢一個片區。因為佢落邊有啊，吉之島啊，超市嗰啲地方先得嘅。超市啊！另外呢種平台行下幾好啊，好舒服係。而你又可以行入商場裏邊。哦，下邊仲有大家樂添，同埋仲有碧翠園啊，嗰個賣麵包嘅。呢個甜品集合店，即係都係呢種設計嚟㗎啦。一定係半戶外嘅，好多都係嘅。係啊。好少好似正街咁樣喺裏邊咁大嘅。啊，正街其實佢點解勁咧？佢入邊仲有海洋館嘅嘛，佢同人哋唔同啊嘛。係啊。即係而家就呢一種似天環嗰種咯。係啊。同埋好似深圳嗰啲都係咁啦。係啊。表現形式唔同啫嘛。但係呢種商場啊，最衰一樣嘢就冇咩好食。炒俾你啊！係。嗱，你試下。哦，仲有呢個杯子紅喎。全部都係嗰啲咁嘅快捷嘢嚟嘅。電咯。一係咧攞電嚟煮嗰啲嘢。你想話尋日食嗰啲炭燒嗰啲，少啲海鮮粥啊，跟住整個嗰啲。都係負一，呢度都幾多人氣，同埋呢度因為可能有醫藥啊。係啊，你試下冇依間超市啊。係應該會差好多。真係啊！不過佢唔係大嗰種醫藥咯，細嗰種嚟嘅。冇超市啊，都行下啦。同埋仲有薩莉亞啦，薩莉亞反而排隊嘅人算多。呢邊係賣手機，仲開始賣盤菜添啊！依樣18蚊鮑魚雞。咁至於呢邊就好多人喎，裏邊都唔知要等位，又話好多人等位啊！超市行下算啦。等10分鐘啊！哇！廣州都冇幾多間。都幾大嚇，仲有洗頭水，同埋電器啊，家品電器同埋街市啊，吉之島以前，仲有發財箍筍，買咩㗎？冇嘢買，行下。過年啊，有全盒賣，一啲掛飾啦，過年啊，喜慶嘛，財神。29蚊9，車厘子都已經開始有賣啦。今年啲車厘子又再平啲。嗰度切到好靚添，屋企仲有好多水果。就咧幾多人個商場？
仲旺過我哋早幾日去北京路嗰、個廣百係嘛？差唔多啦。妖，廣百冇人嘅。廣百冇人真係嘅。啊！因為嗰啲咧老舊好鬼特色嘅，係又細喎。你揸車去買嘢，買完你都揾唔到停車位，係咪？都唔好講唔買啦，買支水我哋淨係入去，呢度唔同啦。如果我哋冇揸車係嚟到呢度樓下嘅咁啊，買咗咁咪喺個車度拎住走咯，都唔買啦。因為架車唔係停喺呢邊，買都係買啊，仲有海天添，10蚊9毫零添加，佢度睇緊嗰啲細字，因為老花咧要睇耐啲。即係平時就買呢啲薄鹽嘅咯。李錦記薄鹽平時。薄鹽都得嘅。嗯。哇！呢、個誇張啊！哇！自美齋頭抽啊！哎呦零添加，我睇下，53蚊9。 53蚊9嘅啫。屌，零添加係咪咁多嘢？係啦，咁多化學字唔。係，你有冇呢啲發毛㗎？有時你又咁啊係可以咁樣，你咩嘢咯？配料表就係鹽、小麥，因為得一個咩谷氨酸鈉冇啦。甘草鬆肉，買支一啲。好仲有10個勁，好10嚿。又平。嚟到商場呢、個餐廳，中午咁多人喎。佢呢邊接地氣好多。係啊，對比啱先嗰度。係呢邊接地啲，先頭嗰度高端啲，睇上但係去。嗰度舒服啲。係嗰度舒服啲。呢度都係家庭樂㗎啦，今日。全部都係一家幾口咁出嚟行下食下。雲南菜呢度係雲吞，會有一個半戶外平台，啲小朋友喺度跑嚟跑去喺嗰度咧。而家咁嗱呢邊咧，佢就會引到人氣咯。係，一定係要咁樣先得嘅。超市咯。嗯，或者係啲小朋友喺度跑嚟跑去，好多。我哋喺嗰度上翻去咧。黃先龍我哋行過上邊嗰陣都未有咁多人咁㗎，仲有洋人添，洋人都搬埋嚟呢度住喎。佢哋都唔知幾想喺呢度。係啊，好過去廣州老城區天河嗰啲咁逼啊！佢嗰邊。哦，咁啊更加添啦。你攞住佢嘅工資。呢個係話都有呢啲嘅喎，鐵板燒。咁同埋呢度仲會有雙皮奶啊！我哋應該會喺呢度食個雙皮奶。如果唔食呢間就走啦。有冇人啊？多唔多人啊？可以啊，仁信老鋪。個雙皮奶先啦。係啊，或者冰啦嚇，再坐低食。雙皮奶啊，假㗎嚇！以前啲雙皮奶就咁蒸。仁信牛奶老鋪。係咪嗰間嚟㗎？唔知雙皮奶順德唔會差得去邊啩？如果差就話俾大家聽，如實反映咯。數碼點餐嘅咩選擇咧？咁第一個梗係雙皮奶，雙皮奶咧順德呢邊都係咁嘅價錢㗎啦嚇，即係12蚊啊11蚊左右。呢叫仁信老鋪，皮奶就應該係要熱嘅。糖蛇加入購物車，仲有煎麻糊西多士薑撞奶，係咪又要咁樣傳統食翻呢幾味咧？其實就應該係要咁㗎嚇。黑糯米雙皮奶、桃膠雙皮奶、椰汁雙皮奶、朱古力雙皮奶、椰汁薑撞奶、無糖薑撞奶、少糖薑撞奶，咁幾好啊！佢分咗幾個糖嘅，糖都分幾種，同埋仲有水牛奶。芝麻豆腐花，凍嘅會有啲咩食咧？冇刨冰嘅，對雪糕啦，芒果雪、紅豆雪，但係都係冇刨冰嘅。好似唔係嗰間咁嘅。係，唔係嗰間咁嘅好似。我理佢啦。無謂行啦，行20分鐘再去食個。順德呢邊呢啲都唔差嘅啫，咁薑撞奶啦嚇，都係食翻呢兩味啦。咪俾我點啊？你點啦嗱？飯後甜品嚟咗啦。凍定熱㗎？呢個係梗係熱㗎啦，雙皮奶唔熱嘅咩？呢個係熱嘅，呢個係凍嘅，呢個凍雙皮奶上邊有雪糕。哦，嗱有皮嘅，同埋隻羹。
咁啊過關㗎啦嚇，過咗第一關啦，或者叫做撇喎。第二關就你要睇下佢裏邊會唔會好似膏體咁啊撞，呢啲唔算太膏體啊嚇，但係都可以收貨㗎啦。佢呢邊咧就好奶啊，好濃奶味啊！同埋佢都幾講究喎。嗱呢度咧係用匙羹，呢度咧係用不鏽鋼羹，接落嚟試下味道，可以喎。甜咗啲啲咁多，但係可以接受範圍裏邊。哇！呢個雙皮奶雪糕好食。同埋咧個熱嗰個程度咧，你係一吞啊，辣你一辣，跟住入去，跟住嗰啲甜味、香味就出翻嚟。不過咧，佢哋調教到啊偏遊客感覺啲，遊客會要甜啲嘅。雪糕係唔會好甜嘅。係嘛？係。呢個雙皮奶可以喎。係食雙皮奶有呢度。係啊，唔通食魚蛋咩？佢有雲吞麵嗰啲㗎。係啊。最主要都係食雙皮奶。其實一間嘢就喺廣州嘅。同埋最後睇下嗰個過唔過關咧？你嘅嘴唇啊，有冇好似黏住啊？俾嗰啲奶嗰啲脂肪啊，黏住個嘴都有嘅。睇下佢表面呢一浸就係好似，嗱呢啲好似芝士咁你要舐下個嘴唇。呢一浸。可以。個碗係一定要用呢一種㗎啦。老婆就叫我試下呢個係咪？熱嘅呢個，熱嘅雙皮奶。不過係會有雪糕嘅味，雪糕應該係唔係雲呢奶，應該係水牛奶雪糕。熱嘅更加香。佢就話熱嘅更香濃。嗰個味道會出啲啊，甜啲啊，係啊，甜啲同埋奶味同。係啊，通常大啲嘅餐廳咧，佢就會熱啲嘅。嗱，呢啲先正。雖然呢間店咧唔似係直營啊，唔似我講嘅係，但係好食過上次喺金榜上街嗰間實在太細啦，佢冇去。梯底。梯底對面唔係梯底，梯底係好好嘅。金榜嗰度啊，唔係間間好食啊，同你講。冇錯，因為佢太細啦，咁跟住咧佢就嗰啲雙皮奶咧係翻熱都冇問題嘅。嗱，有唔通即刻蒸俾你咩？你就揀翻呢啲連鎖嘅。咁咧一唔夠熱咧，個結果導致咧就感覺上好似唔夠甜，跟住嗰兩個遊客咧就叫個老細攞啲蜜糖出嚟。呢度就唔需要。金榜啊，呢個就好香濃，就算係凍嘅都係咁話。佢就算咧凍咗之後咧，佢唔會話啲味冇咁搶啊，但係起碼一樣擎住，同埋會黏住個嘴唇咯，好似搽咗潤唇膏咁。而家都翻去攞車啦嚇，行咗一朝，因為順德就係適合呢種悠悠閒閒。如果你話好急嘅就不必啦嚇，有啲深圳適合啲嘅，甚至乎喺廣州天河都得。順德就慢慢行，慢慢睇。深圳都有依類型嘅，不過好多人。深圳啲雙皮奶邊係食得嘅？我食過一次，唉真係嘥氣。佢有深圳開啊，而家。即係呢個係深圳開，因為佢都係未食過呢個。佢深圳啲雙皮奶咪得啖笑。我去便利店買支，唔夠呢邊買支汽水好過啦嚇。呢一個區可以慢慢行，慢慢睇，半戶外。哇！仲食緊啊！仲喺度排緊隊嘅呢度。喳喳聲嗱，嗱，叫下次有機會試下先。下次我試下揾日嚟揸車嚟試下嚇。唔係，嗰個白汁幾好。我同你講啊，港式茶餐廳就適合喺商場開。最後咧，問下大家，澳門觀眾如果有睇得到呢度嘅咧，有冇邊個葡國雞飯好食咧？澳門我想今次去澳門試下，不過即係睇情況啦嚇，因為唔知有冇空閒食得到嘅。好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